去即係去110號嗰度去報咯。有呢啲咁嘅情況，你先去留翻個底喺嗰度先啦。你叫佢幫你保密，唔好俾你老公知啊嘛。我驚我老公知道，我真係好驚，因為佢你都可以同毛子叔叔講，你好似依家所講嘅情況，你真係想話唔想破壞自己嘅家庭，係咪先？有呢啲咁嘅情況，你自己好困擾。係啊，我打係啦，一定要報毛子叔叔啊，因為你太如果唔係到時出咩事，乜水都幫唔到你。我留個廠咧，你心死真係好唔好？佢依家仲留我都唔知道可唔可以報警。咁你即係你生咗之後到依家，佢有冇要求你做過咩啊？我只係想你有冇同佢做過嗰啲嘢啊？我同佢做過好多次，我呢家只係送佢摸咗嚟揾我啊！即係你生咗一個 BB 之後，我生咗 BB，佢仲成日嚟揾我真係唔想同佢搞埋一齊㗎喺度，成日敲門。趁我老公唔喺佢嗰陣時，咁你就一定要報毛子叔叔啦，好恐怖。係啊，你去報嗰時候叫毛子叔叔幫你咩咯，保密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唔敢啊！我其他人知道我嘅事點算啊？我老公都知道我嘅事，等一陣我老公知道我嘅事，我點算？呢名姐姐你諗下，呢個姐姐你諗下，呢個妹妹你諗下，如果到時即係話有事之後，你會更加嚴重喎。你要做好兩個心理準備，一個好嘅，一個壞嘅準備。你如果想擺脫你呢個孤牆，係啊，我依家我老公送返我先至咁問啊，小明。你唔擺脫佢如果到時俾你老公知，一樣同樣嘅結局，係咪先？所以你去告，即係去報毛子叔叔嗰度，你有兩個心理準備就得噶啦。佢 cut 咗落去嘅，佢係咪老公翻嚟咧？可能老公翻嚟啊，好可憐啊！呢個妹仔，好可憐啊！小丸博粉絲同情搞流量，我經歷嘅嗰個唔係我啊，佢係匿名上嚟嘅，我點博佢同情咧？我想問一下，我都盡量唔講嘢噶啦，點解你仲要黑我咧？唔使理嗰啲人啊！我想問下人哋都已經咁慘噶啦，佢哋都冇得。得啦，你自己咧，點解你要咁樣去懟人哋咧？我想問下你哋，人哋只係想分享下人哋想講嘅故事啫，就好似嗰日嗰個玉玉咁樣。係啊，佢都想要一個解決嘅方案，你哋能夠俾得到就俾唔到嘅，我哋咪就即係唔出聲。係啊，呢個朋友仔連上嚟啊，呢個朋友仔連上嚟啊！我啱先我自己都我見到咁多人懟佢，我都係連上嚟話俾佢知乜嘢咧？我都係點樣咧？我都係講話問下佢啲奶粉係點樣嘅，等你哋了解下。其實佢過得並唔係幾好。你聽佢把聲音，我點解要同佢講呢啲嘢咧？由佢講嘢嘅方式，同埋咧佢買奶粉嚇，買奶粉嚟用嘅時候，係咪先？從佢講嘢嘅方式就知道佢佢嘅家庭條件唔係幾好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啦，你聽唔聽啊？如果佢真係好條件嘅，呢個女仔其實命運都唔係幾好嘅。係啊。如果佢真係好條件嘅，佢就點樣咧？佢就買啲貴嘅奶粉啦，我哋知嘅啦，好似你哋講嘅嗰啲叫咩鬼啊？叫合生元之類嘅啦。美珍神，係嘛？而唔係話咧，你哋講嘅伊利啊，我未聽過嘅點樣嘅，係咪？仲喺拼多多先。係啊。你好，阿龍。阿龍啊。你好，你好。係你點啊？阿龍啊。有冇聽到啫？聽到啊，你講嘢。